會帶咗少少嘅鉛筆痕出嚟。啲鉛筆痕咧又冇咁生硬，我哋啲線條咧就會軟化咗好多，柔軟咗好多。呢隻手用量勁啊！咁因為我隻手唔係好勁得嘅，咁呢個咪好嚟上。OK， 好慢慢落嚟向後嘅，呢個大隻好姿勢啊！過嚟開張。再大力啲，大力啲，咁多，係3個500啊，係3個。OK， 好送出啦。嘉怡中心成個團成個家庭都係對人好好，係以前咁樣揾唔到一班人咁好嘅待，就係自己仔女都冇咁照顧嘅，又食又洗又出入車上落拖住，係好感激你哋嘉怡中心嗰個團成大細老年一樣咁好。好嚟啦，又望住嗰邊係啦。好，又嚟啦，睇下到唔到我度先今次。噔噔噔噔，哎呀，好嘢喎，好嘢喎！哎呀，暫時都未啦。好，我哋有呢高嘅，我哋咧呢個俾多少少時間我。耶！